Hello，今集係香港本地人帶你喺中環睇展，皆吃喝玩樂攻略。第一站呢，就嚟到而家最 hit 嘅藝穗會嘅 John Colella 個人展，相信呢好多姊妹都已經 book mark 咗要去噶啦。今次真係收錄咗非常多佢嘅個人作品，大家呢都係俾佢嗰種諷刺啊、黑色幽默嘅意味呢吸引到。今次係展出咗超過100幅嘅 original pieces。如果中意呢位咁盞鬼嘅西班牙 artist 呢，大家就可以過嚟一飽眼福啦。提提大家呢係要喺網上面預先買咗飛，然之後用 QR code 入場嘅，同埋佢係根據預約時段去放人入去嘅，咁大家就唔使提早太多去到啦，因為未到你個時段呢，佢都係要你喺門口排隊嘅。紅磚場呢個展區呢，就有啲 figure 同埋大 size 嘅 pieces。第二站呢，就可以上嚟大館唞下坐下先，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。通常大家上嚟大館呢，都會去立方嗰個位度睇 exhibition 啦，或者喺附近打下卡。但係今次呢，就想帶大家去一個比較隱蔽啲嘅 gallery， 沿住樓梯上2樓呢，就會去到呢間 Touch Gallery 啦。今次呢，佢哋展出咗呢個係韓國 artist 嘅作品，佢係將嘢食啊、調味料呢同籃球嘅元素混合埋一齊，覺得佢嘅色彩配搭都幾靚。3樓呢，佢哋仲有多個展區嘅。呢位日本 artist 嘅作品都好 Q 啦，佢係專係畫啲小朋友嘅表情包。隔籬呢，仲有個 ceramics 嘅專區，入邊呢，仲有啲 workshop 啊，可以俾人哋整下陶瓷嘅。行完呢，就可以出嚟吹下風啊，睇下啲行人都幾舒服。晚餐呢，就去咗呢間喺威靈頓街嘅餐酒館，雖然開咗一段時間啦，但今次係第一次嚟，覺得佢哋環境好靚啊。今次試咗呢隻比較 fruity 啲嘅白酒，都幾啱女仔飲。佢哋 weekend 呢，仲有一個 tapas 嘅 menu， 啱晒我呢啲食得份量唔多，但係又想試好多唔同款。佢呢個蒜香魷魚真係好好食啊，超級彈牙。仲有一個 dry age 嘅 steak 都唔錯。呢個沙屈都好邪惡啊！不過呢，最令我驚艷都係呢個 crème brûlée， 真係我食過人生最好食嘅 crème brûlée啊，係我嘅 top one 啊，沒有之一。仲有佢個 truffle chocolate 都係超好食。大家過嚟中環就可以過嚟食 dinner 啦。咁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